welcome back to Mega Ambition 咁樣我哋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有關 ASGS 嘅 program 啦。咁但係講之前咧，我哋講多少少其他嘢。咁樣有同學咧就問係咪其實有啲 skill 啊或者 program 可以幫我唔識條數都可以做到嘅答案咧？咁的確我都有聽聞有啦，亦都見過啦。咁但係我呢集 program 嘅目標咧就唔係做到呢樣嘢嘅。我知道坊間咧有好多廣告啊或者補習之類咧，就好中意改啲好鋪張嘅名啦，勸大家話有啲技術咧，我哋根本唔使識條數就可以做到噶啦。但係當中咧，其實好多咧都係一啲叫你死記硬背啦，或者俾咗一啲 program 只能夠喺某啲套路上用到嘅啫。咁我就唔希望做呢樣嘢嘅，咁樣但係我希望我啲 program 咧就係幫大家喺已經識啲 concept 嘅情況之下咧，慳到運算嘅時間啦，同埋做準確啲。好啦，咁我哋而家去 program 嘅部分啦。咁樣嚟到真係 program 操作嘅部分啦。咁頭先咧，其實我哋同大家試計數機嘅時候咧，就已經試過3種唔同嘅 case 㗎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咁我就叫大家入咗3種好奇怪嘅數字啦，咁樣嚟 check 個 cal 機。咁我而家就會開估到底呢啲係乜嘢嚟嘅。好，咁樣我哋首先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呢個 program 咧一打開個 program 啦，我擺喺 program 3。好啦，打開 program，佢問你 A 係咩嚟㗎？咁 A 咧其實我哋未係入題目裏邊嘅資料住嘅，我只需要判斷咧佢到底係一個 AS 定係一個 GS 嘅 sequence。咁所謂 AS 大家應該有學過啦，咁就係加上去嘅，譬如好似呢個3跟住10、17咁樣啦，每次係加7咁樣上去。咁呢個再加7啦，咁樣呢個加上去嘅 AS sequence。如果係 AS 嘅話咧，我哋 input 0。如果係 GS 咧 ，GS 係咩嚟嘅咧？咁就係乘上去啦，譬如好似呢個咁樣，4跟住乘3，第二個就係12啦，呢個已經乘3。咁啊12再乘3咧就36啦。咁如果係乘上去，咁我哋叫 GS 啦。咁係 GS 嘅話咧，我哋撳入1啦。咁第一個只不過我要呢個 program 幫我 run 一個 AS 定係 GS 嘅計算嘅啫。咁大家要自己判斷嘅呢一 part 應該唔難嘅，但係好咁，但係跟住之後點樣用咧？我哋先講 AS 點用啦。好似第一個 sequence 咁樣，我哋知道3、17，我當呢個係一個 sequence 啦。咁我第一步我就打開個 program，咁我就第一步啦，因為知道係 AS 嘛，咁我撳0 enter，咁我計數機就入咗去計 AS 嘅 mode 啦。咁跟住之後我第一個入嘅數係咩咧？嗱，第一個數我哋先入0，佢第一個入嘅數咧係個 first term 3，即係個 sequence 上邊第一個 term 啦3。跟住之後我哋就入佢嘅 common difference。咁而家知道我每次係加7啦，咁每次都加7，所以 common difference 係7啦。跟住你就想入，譬如我要 n， 我要揾第幾個數啦？譬如好似而家咁樣，我想揾第5個數嘅，第5個數。咁樣我就可以撳咯喎，我哋開始撳 program 0啦，我要計 GS， 跟住 first term 係3 ，common difference 係7。我想揾呢個 sequence 上面第5個數，咁佢就會出個答案俾我啦，31。咁呢個就係第5個數啦。咁但係同時間咧會見到佢再出多一個數俾你㗎。呢個數係咩嚟嘅？譬如而家係85咧，原來就係講頭，譬如而家5個數啦，頭5個數加埋晒嘅總和係幾多？咁即係 first of the first nth term 咁樣啦。係啦，咁樣呢個就係 AS 嘅操作啦。咁你可以試下唔同嘅 combination 啦，咁計出嚟嘅答案咧都會係咁都係啱嘅。好，咁樣我哋去計 GS 喎。咁一樣啦，如果我要計 GS 嘅話咧，我 instead of 第一次入0嘅話咧，我第一個數咧就入1啦。咁我揀翻要個計數機入 GS 呢個 mode 啦。好，我哋睇下第3題呢個 GS 先。咁4、12、36啦。好。咁樣會發生咩事咧？咁我照舊同頭先一樣嘅，其實 first term 咧我就入4。咁今次 instead of 入呢個 common difference， 因為佢唔係加噶嘛，佢係乘上去噶嘛。咁我哋就入佢嘅 common ratio 啦。佢每次個 ratio 係幾多咧？譬如而家係乘3，咁我就入3啦。好，跟住我而家想，譬如我要揾第9個 term 係幾大嘅。好，咁我哋可以試下咯喎。入 program 3。跟住我而家要計 GS， 所以第一個我哋入1，跟住之後咧 first term 係4，common ratio 咧係3，跟住我要揾第9個 term，
跟住你就會見到我哋頭先熟口熟面個數啦，26244，咁咧呢個就係第9個 term 啦。咁樣之後再出嘅數咧，其實一樣啦，39364，呢個就係頭9個 term 加埋嘅總和啦。好，跟住你之後會見到 math error 嘅係正常嘅，因為呢一個 sequence 你冇可能計到一個 sum to infinity 噶，你每一個 term 都越嚟越大越嚟越大咁樣噶嘛，咁冇一個 sum to infinity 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試下計呢個 question 2咯 ，question 2咧我哋而家講嘅 sequence 係512，跟住256128咁樣啦。我每次其實係除2啦，或者 in other words 我哋可以話佢係乘 0.5 啦，係咪？咁今次我哋嘅 first term 咧，呢個都係一個 GS 嚟噶，所以我哋第一個數入1，跟住之後 first term 係512，common ratio 今次係 0.5 啦，越嚟越細，每次都除2，其實真係乘 0.5 啦。咁譬如我今次我想揾第13個 term 咁點算啦？好，咁我哋今次點撳咧？開始 program 入翻 program 啦。GS 我哋撳512 first term，common ratio 0.5。跟住13，第13個 term， 你會見到 0.125 或者用分數嚟表示就係1/8啦。好，跟住再會出到一個數咧，就係好似而家呢個咁樣啦。我用小數寫啦，1023.875。咁樣其實呢個就係頭13個 term 加埋嘅總和啦。咁佢再之後咧，會今次可以出到第3個數嘅1024。咁呢個就係 sum to infinity 啦。你知道呢個 sequence 裏邊咧，我嗰個數每一個數會越嚟越細，越嚟越細，但係都係一個正數啊嘛。咁加，我哋學過有 sum to infinity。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就會出埋俾你啦。咁樣呢個就我哋3個 case 一次過俾大家睇晒。咁樣先講 MC 啦，咁樣 MC 有2種嘅，一種係真係運算類噶啦，另外一種咧就會比較抽象啲，考 unknown 嘅。咁呢個 program 主要咧都係幫大家做到運算類嘅題目嘅啫。咁我哋嚟睇下點樣做喎。好似呢條咧就其實係2016年嘅 MC 嚟噶啦。咁樣佢話第一個 pattern 有9點，跟住佢每一次咧就會加5點落去個 pattern 嗰度，咁樣形成唔同嘅 pattern 啦。但係啦，咁樣佢就想揾第7個 pattern 有幾多點。咁樣其實呢個就係一個 AS 嘅 sequence 啊，大家應該好熟悉。咁9加1次、2次、3次，咁樣我哋自己攞翻個 program 出嚟 ，program 3，我哋叫 AS， 咁就0啦。跟住 first term 係9，common difference 係5。我哋今次計第7個 pattern 啦，咁好快出到39。咁我哋咁我哋就知道呢個係答案啦。咁大家有時小心啲，佢會問你number of the 7th pattern 定係佢有時或者會話total number of dots in the first 10th pattern 咁樣啦。咁樣咧大家小心啲啦。如果係有陣時佢可能會係168，要攞第2個嗰個總和嘅答案先係嘅。咁頭先就同大家做過啲 shortcut MC 咁樣啦，咁唔做太多啦，因為嗰個 presentation 唔係太講究，亦都大同小異，大家識撳咁就 OK 啦。唔識撳咧就睇翻頭先嗰3個 case 喺度識撳就知啦。咁但係呢個 program 咧真正大放異彩嘅位咧，其實就係 long quiz 嘅部分啦。咁樣每一年都會有啲一類咁嘅長題目，可以佢考你啦。但係有大概一半或以上咧，其實都會係一啲真係要實齒落去計嘅，咁個 program 就可以慳到好多時間啦。好，咁大家睇下呢條比較 typical 但係簡單少少嘅題目啦，因為佢比較舊，93年嘅 CE 卷嚟嘅。咁大家 pause 嚟睇啦，我開始講啦。咁佢要計2樣嘢啦 ，food production 同埋 population。咁樣food production 咧就係一個 AS sequence 嚟嘅，一開始係8 million 啦，佢每一年加1 million， 跟住 population 咧就2 million 啦，但係每一年咧就係乘上去，乘6%嘅，一個係加上去，一個係乘上去咁樣嘅，所以 AS 啦，另外一個 GS。好，咁佢一開始就叫你計第3年嘅 food production 係幾多啦，咁樣你可以正常方法做啦，如果你中意用 program 做又得啦，咁樣我哋譬如可以列翻式啦，咁樣列式相信大家背公式咧嗰幾條深formula 同埋計翻個 term 嗰條 ASGS 嘅 formula 咧，大家都要記翻熟啲啊，因為 method 分咧佢都係會俾嘅。好，咁但係我撳 program 啦，而家佢話 first term 係8 million， 撳
我先要第一個我要先撳咗0啦，因為我要計 AS。First term 係8，跟住每次係加1，個 common difference 係1，我要第3個 term，咁佢會出到10俾我啦。咁如果而家新嘅類型嘅題目咧，數字比較 QK 咧，咁樣計其實計出嚟係真係會方便啲嘅。好，跟住好啦，跟住 B part 咧就係重點啦，我哋一齊做。咁佢就平時你哋計呢啲咁，你都係抄公式，跟住讀記啦，咁係啦。咁但係我哋而家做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可以用第二個方法啦。我哋可以直接咧，佢話叫你計 first 25 years。咁因為佢每一次叫你計啲 sum of AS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直接計最尾，因為你知道計個 mechanism 裏邊，我哋其實要計最尾嗰一年揾到幾多噶嘛。咁我哋可以寫 production of 25th year。好，跟住咧，咁我哋直接讀機啦，同頭先個玩法一樣啦。0啦，8、1，今次要第25。好，咁我哋知道第20，咁都係32 million 啦。好，跟住我直接可以話 sum of first 25 years。好啦，咁我直接咧就淨係寫頭項加尾項乘項數除2，係啦。咁我哋呢個大家公式應該記好啦。但係其實我唔使真係入去篤噶啦，我淨係寫翻條式俾佢就 OK 嘅啦。咁第一個 first term 加 last term 乘以而家25年啊嘛，25年 over 2。但我係直接撳下一個答案咧，就已經係俾咗我啦。咁我可以好快咁就做完啦。OK， 咁呢個題目裏邊咧 part C 就係 GS 亦都係有運算嘅部分嘅。C1，好，咁我先讀俾大家睇啦。咁我唔寫出嚟啦，因為其實個步驟係一樣嘅 AS 定 GS， 我都係先寫公式，跟住就寫答案，得兩樣嘢嘅啫。咁中間真實運算嘅步驟其實係唔需要寫出嚟嘅，亦都避免自己一啲真係運算嘅錯誤啦。好，咁樣我哋今次一樣啦，我哋撳去 program 3。好，佢而家話我要計 GS 嚟噶嘛，我知道 population 頭先講過，咁我撳1先啦。咁我一開始咧係2啦。咁佢今次話佢個 common ratio， 你小心啲喎。佢話每年 increase by 6%，其實係1加6%，佢每年乘 1.06 嘅喎，係每年乘1加6%，唔係每年乘6%嘅喎。如果乘6%就唔係 increase 嘅，就會越嚟越細。所以我哋今次入 1.06。好，跟住佢就話 find the population of the country at the end of。好，第3年。好啦，咁我就其實已經直接可以有到 2.2， 我要約數啦， 2.25 呢個數俾我啦。咁樣其實就做完啦。咁條題目，咁大家可能會發現咧，呢條題目你話係咪真係好多複雜嘅運算幫到咧？又未必係嘅。但係大家會發覺咧，比較新嘅題目用嘅數字又會比較 QK 㗎。譬如而家呢條係一條比較簡單嘅題目，咁樣但係運算嘅方法同步驟咧其實係一樣嘅，但係嗰個複雜嘅程度咧就新嘅題目會比較難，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做一啲新啲嘅題目，用翻呢個 program 嚟做一做，咁會發覺可以做熟啲啦，同埋快啲、準啲，同埋最緊要喺考之前咧熟練成個 program 係點運作啦。咁我都特登唔做一啲新啲嘅題目，因為有同學同我講咧就話要留翻 past paper 操啊咁樣。希望大家真係攞呢個 program 實戰去用啦。咁咧每一年都會大概有1、2條長題目啦，MC 2、3條咁樣啦，都會用到噶啦。希望大家覺得